竟濕輕係咪智商稅？點解我要揀維特健寧？其實我哋係第一個出濕輕嘅呢個產品，一直被模仿，從未被超越。同維特健寧合作3年，我今日終於可以同佢嘅總裁見面啦 ！Yes！Hello， 雲姐，歡迎你哋維特健寧啊！多謝，同你哋合作咁耐咧，今次都係第一次見面喎。多謝多謝多謝。我想問下，我頭先一路走嚟咧，見到好多你哋嘅產品啦，亦都放住咗好多我哋 TVB 藝人嘅相片啦。係。點解選 TVB 嘅藝人？有啲咩準則啊？93年開始，一直以嚟我哋都係好專心去做一啲好嘅產品。好彩地有好多譬如藝人朋友係有用過我哋嘅產品啦。有時就會話，不如我哋去代言呢個產品啦。咁啱我哋又 match 到。真係好多我哋 TVB 嘅藝人都有食維特健寧嘅產品。講翻即係我哋自己個品牌啦。我父母其實本身係做西醫。我其實一直都好想知道乜嘢驅使佢哋去建立呢個品牌。一路以嚟咧，我父親同母親啦，即係佢哋大家做醫生嘅時候，開始了解就係而家我哋叫亞健康呢個狀態咯。呢個都係佢由細到大教我嘅 concept，就係一個人一對手其實醫唔到幾多人。哦，我明，變成咗產品。如果你哋嘅銷售網絡夠大，佢會 reach 到好多人。我哋真係希望個產品可以做得更加好，即係我哋賣嘅產品最緊要佢有效果。咁但係市面上咁多濕輕，點解我要揀維特健寧啊？呢個好問題。其實我哋係第一個出濕輕嘅呢個產品嚟，一直被模仿，從未被超越。我哋係由原料到生產，跟住咧我哋研發亦都係自己做啦。咁到銷售四維一體咁一條龍啦。咁所以我哋全部成個 process 係最高水平嘅 GMP 呢個標準。有好多人咧，佢哋又未食濕輕嘅喎，係咁問究竟濕輕係咪智商稅？係咪真係得㗎？廣東人成日飲阿媽啲薏米水嘅咪得咯，做咩要食濕輕啫？一定唔同啦！如果淨係成日飲去濕嘅嘢咧，其實係越飲越削胃嘅。我哋呢個係一個好經典嘅古方，咁活防己黃芪湯啦，咁所以佢係幫我哋咧排濕，走到去根本嗰度幫你養好佢。冇錯，嚟一個比較現實啲嘅問題。係點解你成日唔俾貨我咧？你哋真係賣斷貨賣得好犀利啊！係，我哋賣得好啦，咁同埋同時，我哋一定要將個產品要做好，我哋先敢出廠。無論中藥材嘅資源也好啦，我哋工廠嘅嗰個能力也好啦，正常一般咧喺其他公司咧，我唔夠貨，咁我咪揾多2-3間廠做咯。咁我哋又唔敢咁樣去做，保證嘅產品質量。唔係我話你貴啊嚇，係點解你唔平啲？好多消費者都問呢個問題。我哋其實喺香港做咗30幾年，我哋從來都冇去賣平嘅嘢。人又係濕輕，你又係濕輕，點解你賣貴咁多咧？係咪你哋食水好深啊？其實一分價錢一分貨啫嘛。我成日都想知道點解我哋嗰啲競爭對手可以賣得咁平。即係如果我哋將足料嘅嘢，而且一個好嘅產品、安全嘅產品、夠嘅中藥材擺落去，其實冇可能可以做到咁平。所以我哋賣嘅人咧，就算而家今時喺香港都係，我哋淨係賣俾識貨嘅人。我哋裏邊有啲產品，譬如我哋拳頭產品5星形之啦，我哋係超過50%嘅市佔率嘅。所以香港識貨嘅人係一定會揀維特健寧。我自己亦都咁講啦，我點解會去賣維特健寧咧？即係我都係自己把關我嘅直播間，等於你都把關維特健寧一樣。冇錯冇錯。我成日都係咁講，放入口嘅嘢唔好貪平。平一定有佢平嘅道理，whereas 貴亦都一定有佢貴嘅道理。今日好多謝你啊 Ryan，等我可以真正深入地去了解濕輕啦，又了解你哋嘅品牌，我傾得好開心 ，thank you。多謝。所以為咗姐姐今日嘅粉絲咧，咁我哋都準備咗最好嘅機制俾你哋，等你個粉絲咧可以獲得我哋最好嘅呢個價格嘅。